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心音旅社，我係霍元，去天遊。係啦。今日我哋想講下咧，你有冇試過，譬如有問題啦，去揾唔同嘅師傅啊、老師去解答咁樣啦？嗯，咁但係最終咧，可能每一個人答你嘅嘢都好似唔同，有啲出入嘅都係。咁你最後尾咧就搞到一頭霧水啦。究竟話邊個師傅講先啱咧？嗯，究竟其實我係咩事咧？咁樣問完一大輪都唔知咩事。係。第一樣嘢咧就可能真係有啲人係解答唔到嘅，咁亂噏啊！呢個當然有呢個可能性喺度啦。大部分都係咁。咁又未必大部分嘅，不過總係有咁嘅可能性嘅。咁第二個原因咧，每一個人咧去解讀一樣嘢或者去形容一件事嘅時候咧，都有佢哋自己嘅一個概念框架喺度嘅。嗱，譬如啦，你嗱有冇聽過一種生果紅卜卜嘅，表面一點點嘅，你會覺得係咩啊？火龍果咯。火龍果 OK，咁有啲人話可能士多啤梨啦咁樣，咁或者另外有啲人話唔係啊，草莓咯，咁可能有人答啊 strawberry 嘅，咁其實佢哋都係形容緊同一樣嘢嘅，只係喺佢嘅概念入邊嗰個呢個就係佢個名咯，係啦。咁譬如有人去問事，師傅我有冇鬼啊咁樣，我冇鬼跟住我啊，咁如果佢感應到有啲嘢，但係佢又覺得呢樣嘢唔係鬼嘅，即係呢啲係衰氣嚟嘅，即係負能量嘅嚟嘅啫咁樣，唔使諗咁多嘅。咁可能對嗰一個人嚟講，即係對佢問事嗰人嚟講啦，其實真係冇乜嘢嘅喎，佢會覺得係啦。咁但係可能佢問咗另外一個師傅，另外一個師傅佢會答，哇係啊，你有隻嘢坐喺你個膊頭度，好堅嘅，好勁嘅咁樣。係啦，咁你點算咧？死啦！一個就話我負能量，一個就話我隻好堅嘅坐喺度。咁其實再問第三個啦，係啊，再問第三個，可能佢又答你呢個魔嚟㗎，妖嚟㗎，咁樣會咁樣答嘅，或者係你唔知去邊度撞到啲咩啊，即係有好多唔同嘅答案出嚟。咁但係其實可能佢哋都係形容緊同一嚿佢哋 feel 到嘅能量，只係喺佢哋本身，譬如唔同嘅師傅老師入邊，佢嘅概念框架，佢就係用嗰一個形容方式去話俾你聽咯。咁所以你得出嚟嘅答案呢，係好唔同嘅，可以，但係其實佢哋都係形容緊同一嚿嘢。係啊，呢個係第二個可能性啦。咁第三個可能性呢，我亦都覺得係最常見嘅，就係大家咧對靈界嘅分類咧，好中意因為自己個認知同感覺去區分啊。嗱，譬如啦，我舉一個好經常聽到嘅例子啦，就係魔。成日都話有魔入侵啊，有啲魔喺度啊咁樣噶啦。咁喺身心靈界別入邊咧，你成日會聽到有魔啊，有魔王啊咁樣。咁喺西方宗教入邊咧，都有魔呢樣嘢嚟噶。東方宗教入邊咧都有魔王咁樣啦。咁呢幾款魔究竟係咪同一種能量咧？其實你覺得？基本上可能大機會都係同一種，但係每個宗教都有佢自己嗰個框架，即係有個形式喺度。係啦，譬如但係好搞笑喎，你睇下通常西方人咧，佢哋形容嗰種魔咧，通常都係可以喐到現實嘅物品嘅，即係譬如你就算睇一啲現實嗰啲紀錄片咧，講緊有話間屋有凶宅啊，好凶猛嘅鬼啦，其實佢哋講到係魔咁樣啦，真係可以成隻碟飛起噶嘛，係啦，咁同埋係真係可以令到個人係完全隻眼都變晒紅色啊，好浮誇咁樣噶嘛，咁佢通常西方嗰啲咧可以入侵一個人嘅意識。而且係會令到人失控啊，變到好大力啊，青筋爆晒咁樣啦。咁但係身心靈嗰一種魔咧，又另外一回事嚟嘅。你會發覺咧，而家身心靈界別入邊咧，好多時都會話幫你去即係你有魔喺度，跟住我幫你去驅走佢啦，剪斷個魔去啦。咁但係咧，你一對比，點解身心靈界別講嗰種魔同西方嗰種魔好似爭咁遠咁樣嘅，佢唔識飛嘢嘅。就算你覺得我話你有魔，你都唔覺得自己有啲咩問題嘅，除咗係個人攰啲啊，個人灰啲之外，冇乜特別㗎喎。我唔係應該會變到好大力，青筋爆晒咁樣嘅咩咁樣？咁嗱，好多時候最多身心靈界別嗰種魔咧，係令到你最多有啲頭痛咁樣嘅啫。咁東方宗教亦都有魔王啦，咁。但係東方宗教嗰隻通常就如果真係要計出嚟嘅話咧，即係睇現實狀況咧，其實同西方嗰隻比較相似嘅，都係比較大力啊，即係比較喺現實上可以喐到嘢。好啦，咁點解大家即係幾種唔同嘅能量啊，都係叫魔？咁你覺得點解會係咁樣狀況出現啊？
佢哋對呢個認知，即係根據翻佢個宗教係佢界定就係魔，但係我諗係應該咁講，每個人對某一種能量嘅感覺完全唔同，但係可能都同一種嚟。OK， 嗱都係嘅，因為佢會其實啲人咧係會因應自己點樣去劃分唔同嘅能量而去命名佢哋啊。係啦，俾咗個名佢。嗱，我曾經咧就見過一個身心靈界嘅導師啦，佢成日咧都偏好話人有魔嘅。係啦，即係總之係覺得有少少頭痛嘅嘢，佢就會叫做魔噶啦。咁然後咧佢就會幫人去驅魔。咁但係其實佢所講嘅魔咧，如果以我去劃分嘅話，我會形容係一種邪惡嘅意識啊，唔太善意嘅意識咁樣啦，而唔係一個真正嘅能量體嚟嘅。OK， 意識同埋能量體係兩回事嚟噶。能量體係真係有能量喐到啲嘢嗰啲咧，意識係純粹一個漂浮嘅有條天線喺你嗰度，天線咯，或者影響咗一啲思緒咁樣咯。咁佢就不斷咁去幫人去驅走呢啲佢所認為形容係魔嘅嘢啦。咁其實咧，佢所用嘅驅走只係幫人切斷某啲嘅意識嘅啫。係啦，係有分別嘅。好啦，咁去到有一日咧，佢就遇上一種即係係啦，即係西方人所認為係魔嘅魔啦咁樣。咁嗰種嘅能量咧，其實同佢本身所認知嗰種魔咧係完全唔同嘅，兩回事嚟嘅。但係佢都係叫佢做魔。OK， 咁去到嗰陣時咧，佢就用佢平時嗰種方法去處理啦，係啦，但係個結果出嚟就係完全處理唔到啦，因為根本上係一個能量體同一個意識體嘅分別嚟嘅，兩個能量完全都唔同，咁亦都係個中轉啦，即係未去到結果嘅，係越搞越麻煩啊。因為咁佢又唔係完全冇能力，佢可以切斷啊嘛，咁佢一切斷嘅時候，其實係撩起咗嗰件咁有能量嘅嘢噶嘛，咁最尾咧其實係牽連到自己嘅。佢自己啦，咁啊以我所知啊，最尾呢位身心靈導師其實佢而家冇再做噶啦，同埋最尾佢係去咗精神病院嘅，係咁呢個就係因為佢所區分嘅嘢入邊，佢用咗佢自己嘅系統去區分，而用咗佢嘅一路以為啱嘅方法去對付一啲唔同嘅嘢啦，咁所以得出嚟嘅結果啦。咁其實，但係想講呢一樣嘅重點係乜咧？就係第一，就唔好咁容易就去套一個名銜或者一個名咧，去俾一啲你認為嘅能量度咯。你覺得咁樣就必然一定係咁啦，因為通常咧，你一俾咗一個名一樣嘢，即係俾咗個概念框架呢樣嘢咧，你就覺得一定係咁樣噶啦呢件事。咁好可能咧，其實只係你個認知範圍狹窄，或者你個詞彙狹窄嘅啫。咁當你遇到另外一樣嘢，你覺得哇都相似喎，咁樣嘅，其實你又套翻同一個名落去咧，而你用翻同一個方法去應對咧，就可能會瀨嘢噶啦。咁如果你想精準啲嘅話咧，其實我哋唔係話去俾一個框架呢一樣嘢，即係凡事我哋都唔去太過俾一個名去規限咗我哋所有嘅認知咯，而係嘗試去了解究竟呢一種係咩能量。即係譬如啦，佢帶有個屬性究竟係點樣嘅咧？佢入邊嘅思維系統究竟係點樣嘅咧？佢個系統嘅運算模式又係點咧？即係當你知道呢一種細節嘅時候咧，你先至可以用啱嘅方法去應對咯。即係亦都講緊另外一樣嘢就係點解有啲人會形容我 feel 到有觀音菩薩喺度啊？係啦，咁另外有啲人咧就話冇啊，你嗰個唔係觀音菩薩嚟嘅喎。咁有啲人就會我 feel 到你嗰個唔係我嗰個觀音咯，即係有好多嘅講法你嗰個唔係觀音咧，係另外一個嚟嘅咧，咁咪幾廿萬個講法嘅。咁但係其實倒翻轉可以唔係去批判人哋究竟人哋講嗰個啱唔啱先啦。第一就係會唔係你嘅認知狹窄咋？點解你講嗰個就一定啱，人哋講嘅一定錯嘅咧？咁同埋你咪嘗試去了解下佢所講嘅嗰一個觀音菩薩。究竟佢個運算係點樣嘅咧？佢個思維，佢嗰個能量入邊嗰個嘅細節係點樣嘅咧？你反而唔係去用個名去框住咗佢咯，而係真係去感受佢成嚿嘢嗰嚿嘢嘅代表係乜嘢？咁你先會知道原來呢個世界有一種咁樣嘅能量喺度。
咁成日咧用個人嘅局限嘅認知去批判人，咁一來啦，咁其實係顯示緊咧你有幾咁井底之蛙嘅，即係你會發覺咧，當人越嚟越有感應，係啦，你個直覺越嚟越強嘅時候咧，就好中意用自己嘅呢一啲感應嘅直覺咧，就去倒翻轉去話人哋唔啱噶啦，係越嚟越多呢啲嘢發生嘅。咁亦都代表緊你咧，其實已經唔願意去接受呢個世界有不同嘅嘢喺度咯，唔願意去接受有更多唔同嘅可能性存在咯。咁如果其實大家係想繼續去揚升，或者去加大自己嘅格局，或者甚至去了解呢個宇宙更多唔同嘅道理嘅時候咧，其實反而就係唔好俾你哋落咗個名，或者你哋自己嘅局限思想去規限，而去批判人。倒翻轉，當你遇到一啲唔同嘅意見啊、唔同嘅感應嘅時候，你去諗翻自己，點解會有呢一種情況發生呢？去更加去細緻去感應，咁你先至可以喺呢一啲嘅情況下去成長到咯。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啦，我哋下集再傾啊，拜拜。